量啊，你咁先量啊。揾你啊！我真係要，喂，結咗婚你，2蚊、5蚊、7蚊。狗肉啊！拿个袋子给我呗。五峰村。有檸檬茶嗎？多啊！素肉嚟咁啫。我福建嗰啲報時有，你睇係咪記錯啊？唔係呢度炒啊？應呢度炒啊？唔使放鹽噶，放豉油啫嘛。你放鹽啊？做係咁先靚啊！你做係咁熟嘅啲泥種啊！隻腳你遲啲食啲唔好食喎，係啊，咁先靚啊！係啦，你即食，唉，好靚。我餐餐去食雞嘅，餐餐食雞啊！我一早食嘅糯米雞，哦，有道理。中午食嘅情鮮雞，哦，有道理。我晚後時就食嘅湖南雞。啊，啱。哦，大家好啊！今日嚟到台山嘅海燕。海味啊！嗰啲朝頭早8點之前啊最旺啊佢話係啊，9點幾都差唔多收市啦佢啊。賣菜啊3蚊公散啊，靚仔！一支13蚊斤豬手。你要嗎？我唔要啦，我買咗其他。我兩個你差唔多14蚊啊！一支啦！嚟，開頭突出。
鹹豉。Rồi, 哦， mấy cái này. Nhìn nó hấp chí giấy xì. Chí giấy xì. 哦，豬仔豉、 Rồi. Dọn hậu cơ. Lấy cái xí dọn hậu mà. 羊後啊，羊頭刀。哦， Mày kinh qua mà. 未見過 Hổ xịt cơ mà, thấu lọc vô hổ xịt cơ mà. 炒臘肉啊？哦， Là bay lên cầu bay thấu lọc vô hổ xịt. Hổ sống xịt á. 羊頭刀炒臘肉啊，係啊，呢個時候啱啊，炒臘肉啊。 Thầy á, ngắm á. Có làm hay á, hay á. 哦， Giống bả sụn mới là cái bát mình đó mà. 150蚊，哦，咁多， Món xe máy 20 蚊斤啊！好細好細條， Rồi à. 係啦，呢啲本地韭菜，哦，細種哦。 Bố điện thoại á, bố không à. Giờ sang cầm sát thủng sát thốn. 野生嘅， Còn xuống đến tiếng Anh nhiều 呢啲叫做九乾菜啊，哦， quân thôi. Cổ thôi, không chỉ ta. Tiền mà. 哦， Mày nhắc cái gì? 啊呢啲椰菜又靚啊嗱， Có mày bên này. 食㗎，你嗰嚟啩？呢啲我知道，呢啲唔要。 Hả? Hổ xịt à, nên mày xịt quá à. Cũng tùy khi. 我有食過，有食過，啊，但係呢台山嘅就未食過。 Mày đó, xịt Ờ. cái gì san thui á. 哦，呢度都有呢只賣啊嗱， Bà sĩ hạn à. 呢只叫做咩嚟嘅呢只？ Bà sĩ hạn, sang lạc bà sĩ hạn. 麥屎痕， À, sang lạc bà sĩ hạn. Bà sĩ hạn. Có lì bô hông thủy sốt. Vui mày siêu xịt. 馬屎痕啊！ Ờ. Nên mày xịt quên rồi đó mày. Mày xịt à. Mày唔食過我哋回山菜食啲回山菜啦，好食啊靚仔！唔係河山菜呢個呢個呢？上次有人叫我用嗰個土茯苓一齊啊，煲豬骨啊。唔使好過嚟啦，另外下車下個共培，下啲薏米，薏米啊，綠豆薏米，綠豆薏米啊，下個哦，共培。啲蒜乾啊40蚊啊，好香好薄嘅佢呢只係，好香嘅，好薄好薄，曬到咁薄嘅啦，買兩條試下先得呢啲。呢只冇細骨嘅喎，就增加嗰條骨。佢叫做肉線啊，好薄嘅呢只真係曬到咁嘅，好薄好薄。呢度8蚊半8蚊啦，唉，8蚊啊，5條8蚊啫喎，佢呢個。哦，佢呢只叫做火照仔。哦，佢叫做火照仔。阿姨啊！海中蝦。行開啦，有食啦。 85蚊斤啊！口肉嗰啲係唔一樣嘅，我知道。啲細嘅啲好肉啲㗎。哦，呢啲係。一樣係咁嘅事，人哋啲片水片到薄晒。哦。好食，嗰啲自己細冇片水，人嗰啲冇片過，啲純片原晒得嚟就咁樣，啲純片原晒得嚟㗎，冇片水㗎，見得片水片到要薄細啊，冇用啊。係，就係。呢只賣幾錢斤嘅呢只？ 4蚊斤啊！又係40。哦。試下啫，好平嘅啫，買幾條都係咁樣。嗱，佢呢啲就呢啲可以啦。嗰啲就自己曬，我哋就自己曬。哦。自己喺曬曬。自己曬嘅好啊！啊，佢啲銀魚仔啊，1斤168，但係佢又好香嘅，佢啲，但係嗰啲就好香。
啊，換咗學嗰陣時啊，換咗，啱啱換學嗰陣時係嘛？換咗學嘅哦，得意。嚟緊嘢剝咗學㗎。哇！呢個你咪一次過十幾條11蚊，一條都1蚊到。食㗎嘛？蝦米翻到煲豬油飯㗎嘛，買豬肉飯啦，㗎嘛，我買去。即係俾啲蝦米就放啲豬油咁咯買啲臘肉，買啲誒鹹海，自己食咗飯嘢就炒。喎。哦，好食㗎，呢個咪。你點煮㗎，阿婆？啊？你點煮㗎？咪煎隻粒飯嘅，將嚟煎落好晒料紅煎就叫佢冬落喎啊！哦，嗱，都好快睇㗎。哦，咁樣。你煨嘅豬肉飯啦，好快咧。飛雲咯，人高過。係啊。大隻又好肉啦，係45蚊斤，你成個買我43蚊，哦，價都係咁樣。你賺好少嘅啫，18蚊都冇我啊，老細。點嗰個老細同我哋又成日帶啲客嚟我呢度，78日嗰啲係燒鵝啫，碌鵝一定要90日以上。入邊第二檔嘅，朝早入邊市場入邊嘅，中記我賣嘅，我啲鵝海燕，鵝海燕啊，已經係最好賣嘅，我今日已經賣咗12隻。好正嘅，我買25年咯，差唔多最耐係我噶啦，可以。我話乜結咗婚嚟呢度又開啫嘛，大細都要咁耐啦，大細都90幾日嘅啦。老公冇咁肥啦，啲鵝乸點都有嗱，好似頭先呢個咁，點我都有啲肥啲嘅。點會有啲肥肥？係，呢啲鵝乸。少少150斤啊！好靚啊，唔係。啊，仲嗰嚿日子啦，辣樣。啊，浸到正倒咗肉㗎啦，浸穩到咧。你睇係咁嘅啦，啲皮好薄㗎，靚啊，靚啊，靚。嗯。得啦。71蚊。哦，原來嗰啲露營㗎，誒，流啊！喂，豆腐肥我呢隻。啊，有冇？拉嘅肥都拉嘅。係啊，有得肥，食得肥有少少肥，靚啲㗎嘛，好食㗎。喂，就係要斬嘅喎。靚啊，係啊。買啲飯支，除咗買熟啲之後，我要還飯支，我先支低3啊。10蚊。嗱，啲豬仔又平啊，25蚊啫。係啊，25蚊跟住又好食，俾啲鵝嗰時俾啲鵝汁整，好好食嘅啲煎魚仔啊！微信收款10元。有道理。10蚊誒一碟咯。好。2蚊、5蚊、7蚊，佢係講兩㗎嚇，唔係講斤㗎嚇，靈芝120蚊1兩㗎啦，兩啊，即係120蚊斤。腐乳乾啊！太子參。
65蚊斤。10幅13蚊一兩。藥材啊！雞骨草3蚊一紮啊！咁海燕呢，都有幾間金鋪嘅，係華僑啊嘛，打金啊，賣衫嘅咧，仲有賣衫，15蚊28。呢啲婦人衫28蚊啫，係啊。15蚊。啲豆啦，漁民獨有嘅，紅梅報喜，入邊係膠嘅喎，係啊，依家啲都好科學嘅嚇。似唔似唐人街啊？回力啊！賣皮，嗱呢傳統皮。大餐幾錢啊？喂！呢仲有嗎？夠啦。13蚊。抵啲啦。菜靚飯靚飯。中午就食個快餐嚇，飯又靚係，啲菜又可以嚇，呢個肉餅有紅蘿蔔有其他嘢放落去啊，好靚嚇，嗰個肉餅口感好。好嘅，狗肉啊！50蚊斤啊，狗肉啊，柴火狗肉啊，好香啊！曬啲黃牙白。
呢度係大橋路，咁轉入去咧就係著名嘅海燕市場啊。咪飲你好20俾你啦，20咪飲咩都好。生意嗰啲我唔使。我送5蚊啊！我送5蚊好啦。我會咁要啊？我條索條得啦。個底嗰條係。得啦，好先。係就係呢條啦，長身嘅。長身嘅公，呢個乸。係啊。做乜嘢？加埋幾錢啊？25啊？我都飲。要嘛？板菜可以在哈的说板菜啊，有排哈。你哈兩隻旁啲嘅股嘅蝦仔，佢全部排埋嘅喎，呢個蝦。大隻嘅生蠔就75蚊斤，細啲嘅咧就60。個40-50分鐘嘅。我3蚊啊！我咁一次嘅生蠔差唔30蚊斤。拿个袋子给我呗。好点是不是？可以啊。这么多，我哪有得买呀？这样啊？不行，没有烧腿啊。呢條蓋咧煲會喎。嚇？20蚊斤。下咗2-3點之後咧，呢就旺啦。台山生蠔有名啦嚇，所以做生蠔嘅人比較多。Ôi gãy cơ lưng nữa. Ồ.
光临。 50蚊啊嘛？冇。啊，40蚊啊嘛？30蚊。30蚊啊！15蚊個分嘅。係30蚊一個。15蚊個人就話好啊。有兩隻咁樣。你哋賣45啊？嗰啲廣州佬啊？啊，平啊呢啲啊。係啊，我賣35蚊個老實，35蚊個分嘅。35蚊個好似啊？呢條螺。 哦，啲水坑攞個頭咁啊！50啊！係啊。即係8年嘅事，8年嘅樹，唔係8年嘅果啊！嚟嘅。有giá trị. Khi đó mày có cả. Mình cái買啲đường搣咗cái層大罐。哦，去美國嘅，如果果肉即果肉送俾你，即係5蚊斤，你買5蚊斤就啲皮俾你，咁樣係嘛？你攞皮啊，攞皮啊。哦，咁樣。搣咗佢。你攞個薄咁啊，攞個薄佢撕搣咗佢啊，搣咗係啦。搣細啦，有個番茄嘅細 ，OK 啦。哦，咁樣。2號係嘛？二紅果。哦，二紅果。啊，紅色嗰個紅二紅果。哦。好嘅，係呢啲薄啲嘅。呢薄啲嘅，番茄係嘅，薄啲嘅。你係晒啦，洗咗過咗嘅，就番茄啦。到熱底嗰陣時咧，就叫大紅啦。哦。大紅果咧，佢嘅糖分就高啲，就難保管啲，即係佢甜分多啊嘛，就難保管啲。依家二紅果都最好保管㗎。哦，咁樣。五峰村就海燕嘅華僑村嚟嘅，呢度係咁好多東南亞嘅美食啦，亦都叫做東南亞村喎呢度。東南亞多數係邊度咧？越南啊、新加坡啊、馬來西亞係咁啊。村咧就排喇叭。民宿嗰邊或者落到海灘海灘㗎，有4公里嘛，但係要揸車去。就咁樣剪下佢。入邊嗰啲咩嚟嘅？椰絲，就好似椰絲咁。係椰絲。佢呢隻檳榔係配椰絲嘅傳統嘅。幾好。誒，軟綿綿嘅。係軟㗎。試食下呢邊。先嚟可以免費試食下。40，一支撞奶係嘛？手工打造。40。你中意？件多啲，高少啲咧。OK，經濟唔好啊嘛。食咩啊，靚仔？有檸檬茶嘛？對所有嗰啲高消費嘅咧都冇人去。南條咧，佢就比較濃香啲。係。高咧就比較就入口咧比較舒服啲。爽啲係嘛？好似好平爽、好爽嗰啲感覺。
係試下。頭先老闆娘講咧，大隻嘅係鵝公，細隻少少嘅係鵝乸嚟嘅。咁佢鵝公咧就脂肪比較少啲，鵝乸就會肥少少。但係佢嗰啲鵝都唔肥嘅，係會養到成8日嘅係。頭先我哋試過啲斑腩卷同斑腩糕咧，真係非常之正啊！係咁又嚟試下啲咖喱。頭先賣斑腩糕個老細咧介紹過嚟呢度話呢啲咖喱非常之正宗啊！咁我哋特登試一試。坐呢度十分舒服啦，藍天白雲係嘛？如果好快啊！哦，咁多啊！他1份，我們1份就是。佢湯汁唔係好濃嘅，好稀下嘅啫。咁佢咖喱有咩咧？有薯仔啦，有香茅，有檸檬葉。咁當然咖喱雞係唔少得雞啦嚇，好大嚿雞切到係幾大嚿嚟嘅。試下啲雞。用啲雞係靚雞嚟嘅，有冇睇到78蚊？佢呢度好大份㗎嚇，非常之大份呢份嘢嚇。試下嗰啲咖喱汁啊，啱入口就唔係好辣，但到喉嚨咧就一陣辣辣地，就有辣啦。我特別中意佢呢款，佢椰香味唔係好重嘅嚇。整到好入味嘅，佢入邊係用個鑊原始咁煮出嚟嘅喎嚇，叫到先整嘅嚇，所以要等大概都要20-30分鐘，就配飯就最啱啦，係嘛？攞啲咖喱汁。呢個咖喱可以百食不厭啊，因為佢係甜鮮辣嗰種配合度啊，哇，非常之好，甘甜，食起上嚟甘甜，帶一些微辣，呢個印尼咖喱犀利，華僑整啲嘢係唔一樣啊，係啊。